咁佢都死做得出嚟嘅喎，咁佢都死連得上嚟嘅喎，咁激到你死喎真係。好啦，你繼續講啦，我聽到好有興趣啊，繼續啦。你等等我先，有佢算啦，整賺埋嗰啲蚊都唔得。你講，佢死一年咗，我即刻吸翻落去喎，嗰閪佬。有個人即刻拎咗名，我即刻連佢上嚟，俾佢死即刻走翻出嚟喎，嘥嗰一蚊喎，跟住你繼續講。主人姐姐，我真係好希望能得到你嘅幫助。幫助點乜嘢？我幫條舞，幫乜嘢啫？幫乜嘢啫？咁佢當時係睇到，想要阿輝俾我個答覆。而家你聽我講妹，聽我講妹妹，倒數第一咪，所以我哋倒數第一咪，你可唔可以講嘢嘅？可以 ，hello。如果你扯鼻鼾嘅，我就卡咗你落去。聽唔聽到？聽到。嗱，係俾阿頓閪講埋先。嗱，倒數第二個就係頓閪啊！你咁講嘢嘅，你識講嘢嘅你啊？講錯人。嗱，你嘅頓閪。屌，頓嚟頓去，直播間嗰啲人真係煩死嘅，真係。唔係，佢又唔講嘢，等聽到人絕經咁啊！你係點樣咧？你係當時佢見到你咁樣嘅狀況係咪啊？唔要。之前咧，我一直我就同佢唔曾聯繫嘅啦，你唔好搵我啦。你當時係佢見到你哋兩個咧就連埋一齊，你老公係即刻去跳定係點樣嘅？係啊，然之後又嗌咗交咯。啊，佢係咁樣啊？係點樣？即係見到我哋兩個咁樣，然之後佢就好嬲。我哋仲嗌咗交，然之後佢就喺二樓嗰度跌落去咯。然之後又撞到個頭，去到嗰度咧做咗手術，但係一直都昏迷住。醫生話我老公以後都會咁樣。呢2年你真係，算姐姐你唔知我點過，每日都係行屍走肉一樣嘅，工作都冇，我仲要照顧我老公同埋照顧我女。我而家我老公走咗啊，我仲陀咗 BB。咁你照顧個老公，照顧個女，個老公自己走咗落去，你仲可以陀 BB 嘅？我問你，你咁你都陀得落手嘅？點解？我就想問下你。佢個老公跌落去係佢造成噶嘛？你老公跌咗落去，你唔內疚嘅咩？你唔內疚，不特止你仲可以同個大伯有 BB 嘅喎。我覺得你都好奇怪嘅，姐姐仔。唔係啊，如果佢有內疚嘅話，佢做咗上嚟講。照顧我哋噶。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個老公係咪？你個老公跌咗落去，佢昏迷，佢做咗植物人。咁你個輝哥就去照顧你哋係咪？係嘅。所以你就捨身為佢係咪？唔係，就係照顧佢隻西啫。吓？就係照顧佢隻西。係咪咁嘅意思啊？肯定唔係咁講嘅。你好啊 Vivian。你好啊，小燕姐姐，我有一樣嘢問下呢位小姐先。呢位法蘭西小姐啊，我想問下你啊。明明咧係你係你老公捉到你同人哋喺個廳度做緊運動喎，應該你去跳井喎，做咩你老公反而去跳嘅？你哋做咗咩事啊？發生咗咩事？唔係啊，所以我就係諗唔明啦。你俾佢講。你講清楚啊！搭住尾一齊咯，俾老公見到。冇理由佢老公走去跳噶嘛，又唔係佢老公出醜，佢出醜啫嘛，佢兩個醜啫嘛。肯定打交或者推佢落去嘅。係咯，你講清楚啊！你講清楚冇呢件事嘅。咁點解會跳落去先得？架頓閪，講快啲啦，大佬，賣貨一間。你唔好亂噏廿世啦，入嚟人哋情況你又亂噏。唔係啊，阿嬸你快啲講啦。你要講。阿嬸，我又諗唔明啦。如果一個正常人，一個男人見到你唔應該係跳落去間，我就諗唔明啦。點解捉你跳落去啊？佢話交翻揼柒你兩個狗男女，自己走去跳會傻㗎。咪就係啦。我解釋我咁好衝動咁樣就直接咁樣跳落去啦。冇可能。唔會自己跳啊，又唔係佢做錯事。冇可能。黐線，你講唔通啊！你哋唔好聲啦，好唔好？你叫阿輝聽啊。你講清楚先，呢單嘢一定要講清楚。你大嫂你喺邊度啊？大嫂，喂，咪係咪啊？大嫂你喺邊度啊？叫阿輝嚟聽我。我覺得佢落去啦，輝你屎忽啊，輝喂拜拜。大嫂，你咪跌咗落去，大嫂。冇聲係咪啊？佢小人姐姐，我一個人帶咗個女真係好辛苦嘅。你抵死都個個都知你辛苦噶。你自己做嘅業，你自己搞得掂。我真係唔知道以後點啊。點樣咧？好好啲做人，好好啲生活咯。我老公走嗰日啦，阿輝仲嚟咗嗰日，仲嚟吉你啊？係啦，肯定係喺嗰個追咩道會嗰度旁邊有塊幕布喺後邊就吉啦。唔係嘅。佢有咩做啊？我就聽佢做嘅。喂，你哋收聲啦，唔好咁樣講我。咁你快啲講啦，頓。咁你到底係點樣啊？佢當時係點樣講啊？阿輝哥話佢會照顧我同埋女噶。佢話講清楚，你首先將個經過你講清楚。而家我哋大家都好有疑問啊！呢個阿姐，嗱，你同你嗰個大伯喺個客廳度玩緊串燒，咁你老公入嚟睇到嘅話，你嗌阿輝聽啊！你連到阿輝嚟啦。你講好咗先，你咪想我哋幫你解決問題啊！你就算嗌嗰個男人上嚟，你又可以代表佢係嘛？你快啲嗌佢嚟啦！我又唔係揾你，我揾阿輝啊！嗱，我哋一致都認為冇可能係個男人上嚟嘅，你唔講清楚就冇得好講。喂，阿大嫂你喺邊度啊？大嫂二咪係嘛？
而家家輝都變咗啦。二咪你可唔可以講下嘢？二咪，喂，你講嘢啊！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到啊？聽到？佢個老公點跌落去㗎？邊個啊？嗰個頓西嘅老公啊，鄧西嘅老公，你問下鄧西自己啦。佢唔肯講啊。佢唔係佢唔肯講，佢係冇面講。咁你講啊，你知點解唔講啫？係啊，唔係聽到我哋絕經啊，大嫂你幫佢講啊。我姨丈都嚟咯。咁佢大嫂揾得小圓姐姐幫佢，佢就應該自己講噶嘛。佢唔肯講啊，你講啊，你講一樣啫嘛。係啊，我哋信你啊，大嫂，你講啊。嗱，你叫個蘭西將我老公轉俾佢20萬套翻出嚟先啦。唔係蘭西你講完先，嗰20萬下一單。你問佢啊，你叫佢將20萬套翻出嚟俾我先啦。你咁樣我哋都唔會幫，我哋都唔會幫你拗嗰20萬嘅。你講咗先，一單還一單。咁樣嘅嗱，我講啦。你講。唉，精水姨丈都嚟埋真係。你而家仲要嗰20萬咩？我而家都咁困難啦，你仲要20萬？嗰20萬係阿輝心甘情願賠我噶，係咪啊，大嫂？係乜心甘情願賠俾你啊？係你隻屎猴閪屎蘭西咁你樣，有冇得啲佢勾引佢咁啫嘛。阿大嫂講頓閪，唔好講其他。大嫂你有數得啲啊嗱，我知道你好火吓。梗係火啦，唔火先至怪啊！你理順，我因為而家就想問問呢個你老公主動揾我嘅，係佢趁我同我老公嗌交嗰陣時，佢揾我噶。阿大嫂啊，不如咧你將件事理順啲，咁我哋就會清晰啲。咁究竟嗰個男人，即係佢個老公，究竟點樣跌落去噶？其實幾句都講完啦。就因為佢老公翻去見到呢個後婆蘭西咁啊，同我老公喺個廳嗰度搞嘢，所以佢老公接受唔到。你話呢啲係咪佢兩個去㗎？咁樣就乜嘢咗落去，係咪咁啊？係啊。咁佢兩個有冇喐手？之前我同嗌你有冇喐手啊？揾我噶啦，後尾你老公仲死纏爛打咁樣揾我噶。你唔擘大田雞髀點會入得大佬？你冇擘大田雞髀啊，陣閪！呢啲就肯定唔使講啦，佢自己擘大佢唔認嘅，而家佢就係避重就輕。你當時你對你老公做咗啲咩事，令到佢跳落去？頭先打工仔問咗你幾次，你都冇答。咪咯，答親會違法嘅呢啲嘢，佢夠膽答咩？唔係佢做咗啲乜嘢啊？當時佢同佢老公講咗啲咩難聽嘅說話？佢兩個有冇喐手喐佢老公，搞到佢你哋小心啲講嘢啊！有冇喐手啫會法律責任㗎，我話俾你知啊，是但一個都係啊，你哋自己諗啊！冇啊，我做咗呢件事，我肯定都係虧欠我老公，我點會同我老公喐手咧？係嘛？咁個大伯有冇喐手？個阿輝有冇喐手？冇，佢都冇。咁嗰20萬有咩事？嗰20萬咧係阿輝硬塞俾我噶，佢話女性我老公變成植物人。有乜可能我老公硬塞俾你啊？我後嚟先知道佢轉我老公轉咗20萬俾你，而且仲每個月轉4000蚊俾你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口通通咁樣同我嘔翻晒出嚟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唔會放過你噶。佢累到我老公成植物人2年啦，係覺得內疚啊，係佢俾我噶。阿頓閪20萬係揞口費咩？啊！我老公雷狗，我睇佢係鬼遮眼啊！俾你個小狐狸精迷暈咗啊！你個臭西啊！呢筆錢啦，我同你講啊，係我哋夫妻共同財產嚟噶。你1分1毫，你1蚊都冇少，你同我嘔翻晒出嚟啊！仲有啊，仲有每個月嘅4000蚊啊！你做咩唔問下你老公？做咩令到我老公咁樣吓？佢點累先？你直接講啊！咯，係啊，直接講出嚟咪得啦。點解係我老公連到你老公咁啊？係你個臭西啫嘛！你有數得啲啊，大嫂啊！講清楚啫。你有發姣啫嘛？如果你自己有老公，你唔發姣勾引我老公嘅話，你老公會俾激到咩？自己跳樓咩？你哋大家評下你啦，睇係咪佢個小猴閪啊？你有數得啲，有數得啲啊，姐姐。得勾引啊！真係啊！大嫂啊，大嫂係佢先得㗎，如果你咁樣嘅話，大嫂我知道你好勁啊！所以咧，大家都想幫你，你唔好淨係喺度爆情緒，淨係喺度講呢啲。佢哋唔會夠膽亂講嘢㗎，我同你講，而家好乜嘢？講清楚點解你老公要俾20萬佢？當時係發生咩事？你自己講出嚟咯。首先阿頓西先啦，頓西，你講到佢即係咁樣整你老公，喺度乜嘢咁樣咁可憐，咁你呢個 boss 唔能夠講嘅，你個打工仔。係吉嘢。咁點解你同佢串燒？我2年前我已經同阿輝已經講清楚，我而家我老公都知道咗呢件事，所以你都唔好再嚟揾我啦。後尾係佢哦，跳咗落去。佢可能唔能夠講呢個話。係佢纏住我噶，日日都打電話俾我。咁你點解一定要聽佢電話咧？你仲要理佢咧？傻妹嚟嘅，唔制就唔制啦嘛！呢啲咁危險嘅關係，點解要持續落去咧？係佢揾上門嚟啊！佢揾上門你就抹嘅，最多抹鼻，睇佢幾犀利。
但係因為我同你講啦，你係佢我又唔嬲下，敢搞得咁大，所以佢嬲下你就制，你咪自然啦。咁好多人都嬲我噶喎，咁如果我啊個個都應承嘅，我晚晚都唔得閒啦。唔係啦，索會幾索啊，大佬點得閒啊？阿頓西唔講嘅啦，頓西，係我太過心軟啦。你考啦，頓西，你可幫我幫我講。係，妹妹，我頭先猛咁聽你講話，你老公做咗植物人，又湊住個女，你好慘，點解你都淨可以 happy？係啊，你都可以仲有小朋友嘅喎，仲可以，所以我覺得我真係奇怪我真係明喎。白喎，點解佢淨可以吉下你，你又吉下佢，佢又吉下你嘅，咁開心嘅可以？我話俾你聽，我而家同你案件重演啦，我而家同你案件重演啦。你老公翻到嚟，見到你兩個一齊搞緊，跟住你老公同佢喺度嗌交，嗌下就去到窗邊，繼續你鬧我鬧你，一個唔該，一個唔覺意，跟住就拱咗佢落去。而家佢俾20萬你，佢係揞口費揞住你個口。點解你嗰個大嫂唔夠膽講？因為你大嫂知道個事情，所以佢都唔夠膽講。